好啦，咁另外一個病咧，今日要講嘅咧就係 MOGAD 啦，就係 MOG 嘅視神經炎。咁啊，佢嗰個嘅 MOG 咧，嗰個名咧，中文名好長嘅，我諗我讀出嚟我自己都可能會讀錯嘅。咁啊，中文名叫做水疱小膠質細胞糖蛋白抗體。咁啊，呢個 MOG 咧係一個相比於 NMO 嚟講咧就更加新嘅病啦，因為咧其實咧係2023年咧先至有國際嘅診斷準則去話俾我哋聽點樣去診斷嘅。呢一個病咧特別之處咧就係佢病人一定有呢個 MOG 嘅抗體嘅。咁但係咧，即使你驗唔到有 MOG 嘅抗體，發咗神經炎視神經炎，係咪代表你一定會翻發咧？又好得意嘅喎，佢又未必一定會翻發嘅喎。一啲大型嘅研究咧，如果睇得時間夠長嘅話咧，就話大概啦一半左右嘅病人會復發嘅啫。咁呢個數字，呢個比率咧，你睇唔同嘅文獻咧，佢可能會有唔同嘅數字，視乎咧究竟嗰個研究做咗幾耐。因為如果你睇得夠耐嘅話咧，理論上呢個數字會高啲啦。如果睇得唔夠耐嗰陣時候咧，有啲人就話可能係3-4成左右啦。咁我一般嚟講都同病人講，大概個數字就係一半左右啦。咁點解我哋要知道 MOG 呢個病咧？咁啊，除咗佢因為會翻發之外咧，咁佢嘅治療咧都同咧呢個 NMO 啊或者係呢個嘅多發性硬化咧都係唔同嘅。咁佢咧同樣都係一個中樞神經系統發炎嘅病啦，咁所以有機會影響個視神經啦，有機會影響脊髓啦，有機會咧有呢個嘅急性嘅離散性嘅腦脊髓炎。咁通常咧呢一隻嘅形態咧就喺小朋友嘅 MOG 咧會常見啲嘅，咁啊亦都有可能喺腦部其他地方咧或者係腦幹或者小腦咧造成一啲嘅缺損嘅。咁啊呢一個係一個我哋曾經處理過嘅一個小童嘅病例啦。唔好意思有啲英文喺度，因為其實呢一個都係我之前喺一啲學術會議同其他醫生去講嗰陣時候咧用到嘅一個病例，咁所以就有啲寫咗啲英文喺度嘅。咁呢個小朋友咧佢就喺5-6年前就第一次發作，就兩邊嘅視神經都發炎嘅。咁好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咧佢咧嗰個視神經發炎咧係會令到咧佢個視盤咧都有腫脹嘅情況嘅。咩叫視盤腫脹咧？陣間我會講到眼科醫生會做啲咩檢查嗰陣時候咧，會解釋俾大家聽嘅。即係我哋睇佢眼睛睇入隻眼嗰陣時候咧，會見到佢個視神經頭咧就凸起上嚟嘅。咁一開始佢嘅視力咧都唔差嘅，就20/50。咁但係咧一俾類固醇俾咗3日嘅時候咧，著一聲就已經翻到去20/13啦。咁呢一個咧喺 MOG 嘅視神經炎咧就比較常見啲嘅情況嚟嘅。MOG 呢一種嘅視神經炎咧對類固醇嗰個反應咧好快，亦都好多時候咧係俾1-2日、2-3日咧佢啲視力咧就已經翻得到去好好嘅程度啦。咁但係咧唔好嘅地方咧就係喺呢個小朋友身上面咧，佢個視神經炎咧就不停咁樣翻發。咁我哋一開始咧就試咧一隻口服嘅抗排斥藥咧，就叫硫唑嘌呤啦。咁都控制唔到個病情。咁咧最後尾我哋就同兒科、腦科醫生咧一齊會診之後決定咗咧，就俾一個免疫球蛋白啦。咁一路俾住免疫球蛋白咧，咁佢就因為呢一個講座係我大概1年前左右同其他醫生講嘅，咁其實而家佢已經3年冇翻發過啦，咁所以其實就係個效果都好好嘅個治療。呢度咧就講一講究竟MOG 啦、NMO 啦同埋多發性硬化症或者係一啲原發性嘅視神經炎咧有啲乜嘢唔同嘅地方啦。咁喺上面頂嗰一幅圖咧，大家咧可以見到咧佢哋喺磁力共振上面咧嗰個表現咧會有啲唔同嘅。首先講翻呢個嘅NMO 先啦。NMO 頭先我哋講過，佢哋咧會有機會影響長段嘅，即係超過一半視神經炎都會發光，視神經都會發光啦。咁亦都咧有機會影響視交叉嘅地方嘅，或者甚至更後去到視束嘅地方咧都受影響嘅。咁喺 MOG 咧嘅視神經炎咧，唔少嘅病人咧係兩邊咧都同時會有發光嘅情況，即係兩邊都有視神經炎。佢哋亦都咧會喺視神經側邊嘅地方咧都有咧顯影劑着燈嘅情況嘅。咁呢個佢係特別於咧 MOG 嘅視神經炎嘅。至於一啲原發性或者咧係呢個嘅多發性硬化嘅一啲嘅視神經炎咧，通常咧佢影響嘅視神經咧都係一個短嘅節數嘅啫。咁亦都咧唔會見到咧圍住視神經嘅嗰啲地方咧會有發光嘅情況嘅。咁喺病發嘅年齡方面咧 ，NMO 就通常喺中年嘅時候發生啦。咁但係 MOG 咧就好得意嘅，
有兩個唔同嘅高峰期嘅。小朋友係講緊好細嘅小朋友，可能係幾歲嘅小朋友咧，會有一個高峰，跟住咧去到成年嘅時候又有另外一個高峰。咁至於咧去到呢個原發性或者係多發性硬化所引致嘅呢個視神經炎嚟講咧，就通常咧喺中年啦、青年咧嘅時候發病嘅。咁啊 NMO 咧就有一個女性比較常見嘅比例啊，你見咧女比男嘅病人嚟講咧係9:1嘅。咁所以大家可以周圍睇一睇咧，其實 NMO 嘅病友咧好多時候都係女士居多嘅喎。咁其實咧就係因為咁嘅原因啦嚇。咁但係咧 MOC 咧就冇話特別男女嘅比例嘅。咁我自己嘅經驗嚟講咧都係咧，其實男又有女又有嘅。NMO 咧有冇男嘅病人咧？有，不過我真係一兩個病人就已經係我見過嘅男嘅病人啦。咁所以真係女性係真係比較多啲嘅。好啦，咁啊至於有幾可係影響兩隻眼睛嘅咧？咁 MOC 好多時候會影響兩隻眼睛啦。NMO 就一時時啦，有時咧係可能係即係前後腳咁影響啦。咁至於平時嘅原發性視神經炎咧，就通常係單邊嘅啫。咁啊，如果病發嘅時候有幾多人會有頭痛咧？好特別之處就係 MOC 咧，好多時候都有頭痛嘅。NMO 咧唔常見，原發性嘅間唔中咧。好啦，喺視力谷底嘅視力，即係一開始嚟到病人一開始視力下降，去到最差嘅地方嘅視力咧，有幾差咧？MOC 同埋 NMO 咧都可以好差嘅，尤其是係 NMO 頭先講到啦，有啲病人係可以去到連光感都冇，連光都睇唔到嘅。MOC 咧有好多時候咧係差過0.1，即係差過20/200嘅。但係至於原發性或者多發性硬化嘅視神經炎咧，就通常咧冇咁低嘅，輕微至到中等下降啦，顏色可能睇得比較差啲啦，但係視力 OK 嘅。咁至於對治療嘅效果同埋反應咧 ，MOC 咧就好特別，就係佢個類固醇一俾咗咧，好多時候個改善咧係可以好快嘅。NMO 咧就通常咧或者有時咧未必好理想，可能我哋要去到用到其他嘅治療嘅方法嘅。咁至於原發性或者多發性硬化嘅視神經炎嚟講咧，佢通常咧嗰個康復嘅程度咧都係會比較好嘅。